你分手啦！吓？點解啊？喂？你執好晒嘢未㗎？我哋過2日就出發㗎咯喎。執好咗㗎啦，冇問題㗎。咁好啦，拜拜。唉，執嘢先，得個2件衫，少少嘢。去旅行你篋都唔帶過，你擺明 hea 我㗎啫，你根本唔想同我嚟。你又唔好再揾我啦。唉，你嗰啲篋咁貴，買完你個篋都冇錢去旅行啦。